個美麗華嘅貓貓咖啡。Are you ready？咁我哋入去啦。多謝晒先。好，咁你哋請坐啦。哦，最係。哦，好，排套。我自己睇。哎呀，喺度講佢哋係啊係啊，要放低啊！哦，可以啊。哇，貓貓好快啊！咁呢度呢，就會包一杯嘢飲嘅，咁就喺呢度隨便揀。有啲呢套餐呢，就要轉，就要加錢嘅。然後入嚟呢度呢，其實大家呢都會換上呢個鞋套，如果唔係呢，就整個周圍地方就污糟晒啦。啲袋呢就會放晒 locker 嘅。不過呢度一個人都冇，我哋係包場。Hello， 我哋入到嚟呢個貓貓咖啡啦，就係咁嘅樣嘅啦。有啦隻貓貓啦。好唔好玩啊？呢隻就叫 Choco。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你又知佢叫 Choco 嘅？因為爹哋玩。哦，唔係嘅，佢成日自己同自己講嘢，所以你認得佢係咪？Hello， 呢度可以食嘢，咁但係呢，就可能有啲貓貓呢會周圍走。好搞笑啊你！你好似抱住 BB 嘅。你唔喐得噶咯喎！你坐到今晚啊？佢呢度呢，因為有啲貓貓呢係流浪貓嚟嘅，所以呢有少少怕人，就唔係好黐人嘅。
啲裝飾掛咗好多貓貓公仔啊！有好多貓貓瞓嘅地方。Hello， Hello， Honey， Honey， 係啊係啊！會有店員介紹啲貓貓啦。錯啊！好攰啦！可以叫嘢飲噶喎。可以叫咩嘢飲啊？喺呢度。你過嚟呢度咯。我哋數下呢度有幾多隻貓貓。呢度一隻，呢個籃度又有一隻，三隻，四隻，有咩？五隻，六隻，七隻，應該有8隻貓貓。捉老鼠。呢個係第9隻。咁嚟個小總結啦，今次貓貓咖啡都幾好玩。雖然啲貓貓麻麻地私人同埋主動啊，但係有啲都唔介意你黐下摸下佢咁樣。仲有啲店員都好親切，會抱貓貓俾小朋友抱下，仲會介紹下啲貓嘅名同特性。尖沙咀鬧市有個咁舒適休閒嘅地方，行完街可以坐低唞下，同啲貓貓玩下，真係一流。仲有係佢俾一個價錢就可以任坐咯，可以坐到閂門嘅，唔使好似坊間啲貓貓咖啡咁，又要食嘢，又要雞住時間咁。我哋大朋友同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。咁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鍾意我條片嘅記得 comment、share 同 like，我哋下條片見。